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又見面噶啦。今次我教大家點樣食牛油果，食得好好味嘅，又唔流，越食越想食，好簡單啊！呢個係鹽喎，牛油果少少鹽啊，睇住滲落去，滲去個牛油果呢度，咁樣滲佢啊，少少鹽，好簡單咋？牛油果加鹽超好食啊！越食越想食，又唔流，我哋不嚟食咯喎。好味。大家可以試下，你哋一定要試㗎。牛油果加啲鹽落去，食到你唔停得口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